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米高啊！今日鼠到嚟太子分店蛇王啊，發現咗呢一隻邦琴嘅腳仔按摩器啊！我哋即刻嚟試下個魔術貼嘅設計啦，無論係肥仔、女仔定係細路仔咧，都可以適用噶。咁樣咧包住你隻腳啦，黐翻實佢，好似量血壓咁樣黐翻實佢咁就得噶啦。即係企得耐咧，好似我哋啲服務性行業咁咧，企得耐咧好容易攰噶嘛。係保安哥哥啊咁樣啦，好攰啦。嗱呢度。咁可以開始噶啦。好，咁有3個模式啦。第一個掣咧係呢一個放鬆，幫你放鬆肌肉嘅模式啦。第二個係呢一個捏嘅呢一個按摩嘅模式啦。再第3個加強針對性嘅加強按摩，係啦。咁佢嘅氣壓咧會比較強勁嘅。咁再加翻個力度同埋個熱度咧，就可以完全咁樣幫你舒緩晒成隻腳嘅疲勞啦。以前咧淨係單邊賣都要賣緊198蚊，而家我哋打孖上。一對啊，一對賣298，帶埋佢返屋企。